哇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呢個好簡單嘅海鮮葱餅 recipe， 無論係聚會定係溝仔都係一流。主要係我覺得佢真係好好食，我每次整俾身邊嘅朋友食，佢哋都好驚人喎咁樣咯。呢個 recipe 係 inspire by 我喺韓兄弟食過一個好好食嘅海鮮煎餅。呢度就係我用到嘅食材同埋大概嘅份量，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其實其中一個呢，我係幾期待我開 YouTube 之後拍嘅題材呢，就係煮嘢食啊！耶！我依家勁肚餓咯〜咁咧，今日會用到嘅材料咧就有葱，跟住仲有蝦，跟住咧就係有呢啲魷魚或者墨魚，其實都得。仲有一粒蛋，但係我廚房個顏色係勁詭異咯，我覺得依家個人咧又橙又黃又紅咁樣。好啦，首先咧我哋要準備一個大少少嘅盤啦。呢個係葱，第一個步驟咧係先洗乾淨啲葱，特別係個根嘅部分啦，跟住就切斷。咁要切幾長呢？我就唔建議太短嘅，大家跟我呢個 size 就差唔多啦。咁啲葱呢就切好咗啦。係，惠康依家有得買呢啲呢，我覺得一個人住係超 fit 嘅，就50蚊2包材料，佢本身係放你打邊爐嘅。切完啲葱呢，就將啲魷魚切圈圈啦，咁記得洗一洗先好切啊吓。咁頭先呢，就切咗啲葱啦同埋魷魚啦，跟住依家呢，就冧埋啲蝦落去啦。蝦呢，我冇咁好心神，平時用新鮮，今次用冰鮮雪。味道上面我係支持新鮮蝦嘅，但係個問題係方便嚟講，梗係用蝦仁啦。我切粒係因為想佢容易啲熟。放咗隻蛋落去，提大家記得落調味料啊嚇！我滲咗啲鹽同埋白胡椒，白胡椒係用嚟辟腥嘅，少少檸檬汁。呢啲調味料咧主要係放個海鮮嘅，咁所以你落完之後撈一撈先。跟住放麵粉，麵粉放就放1大匙。咁樣，我呢個係特別大嘅湯匙嚟嘅。我呢種咧係特別大嘅湯匙，我原本嘅用意係放你食湯麵嘅。跟住呢個時候咧，就落生粉啦。咁生粉個比例咧係生粉咧係麵粉嘅1半，我呢度落半匙啦。跟住放水，都係跟翻呢個匙羹嘅1匙。嗱，依家咧有少少覺得，好似有啲 dirty， 跟住再放多少少水。搞，其實睇狀態㗎啦。依家每一條都包裹晒咧，就差唔多啦。跟住依家嚟煎啦。咁個火開幾大咧？咁啊同我條片呢個差唔多，就應該係冇死㗎啦。呢個餅個 texture 咧，其實係外脆內軟嘅。咁你要出面脆咧，就要落多啲油嘅。嗱，呢啲咧要好食咧，就唔好成日睇啲卡路里喺個嘴邊嘅。OK。由於佢入面係有生粉同埋麵粉啦，所以我建議大家咧就熄細少少個火，然後冚個蓋，等佢漚熟入面嘅。食得辣嘅話咧，剪啲辣椒碎落去，係超級惹味啊！嗱，我就唔切噶啦，冇咁啲神啊，攞個鉸剪剪一剪嘅，剪啲絲落去。咁如果你係啲唔食辣嘅人咧，咁呢一個就可以 skip 嘅。係咁壓佢咧，就係想佢受熱平均，唔好有啲熟有啲唔熟咁樣。依家就見到個脆邊嘅效果，點可能唔好食啊？呢兜嘢，咁你見到成個餅呢個邊開始脆啦，跟住上面嘅海鮮又開始變色咯，咁就差唔多時候要反面啦。屋企有塊咁樣嘅圓板啦，12蚊店買嘅就好似係，我哋就可以搣定2張廚房紙，跟住咁樣墊2塊廚房紙上去。咁轉頭咧就索油嘅，別停下好好奔往，離去之後，哇！成功反面，就是這個樣子的。壓一壓佢，大佬噴晒煙啊！哇，唔係講笑，呢個煎餅配啤酒係超級正。跟住要教大家一個神奇技法，沈芝麻咧就係可以另一樣食物望落去好食大概30倍左右。嗱，呢個係個煎餅，喺上面撒一啲芝麻。咁食煎餅梗要醬汁㗎啦，係咪？咁教大家整一個超萬能嘅醬汁。首先又係沈啲芝麻啦，辣椒片、
唔好太多啊，辣到你仆街。甜豉油係好緊要㗎嚇，繞一圈啦。但係最靈魂咧就係白醋，白醋係一定要落嘅。好啦，咁頭先落咗甜豉油、醋同埋芝麻，就可以落少少麻油。哦，OK，咁就可以食嘢啦。飲酒咧就唔係一個健康嘅嘢嚟嘅，但係我係非常之 enjoy 喺屋企飲下酒嘅。咁對我嚟講就係一個放鬆嘅小儀式啦。咁就通常我屋企就會擺好多酒喺度，睇下咩場合就揀乜嘢。咁譬如食煎餅咁，我就會飲啤酒啦。今次呢間屋咧係我第一次客廳有電視，我覺得人生起碼快樂咗50倍。另外想預告一下，嚟緊會有一個新嘅系列係關於書本類別嘅，就係分享一啲我睇完覺得好有意思嘅書啦，將佢咬文嚼字再精華翻出嚟，咁就唔用 AI 嘅，我自己人手睇完嘅一啲感想嘅。咁希望大家到時可以支持啦。個 channel 個名叫 Anna 女生宿舍嘅真正意義就好似真實生活入面你會想同你姊妹分享嘅嘢。如果你哋有任何題材想睇嘅話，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啊。我食飽啦！如果大家都中意睇呢啲咁無聊嘅煮食分享嘅話呢，就喺下面留言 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